首先我哋要攞啲梳打粉，梳打粉咧就要開嘅。嗱，你哋本身咧就用啲食用梳打就已經 OK 嘅啦，就同我呢個唔同。我呢個咧就係工業用梳打，所以佢量就唔使咁多。俾你睇睇，我用就大概應該係2茶匙到啦。嗱，呢啲咧你唔好立亂求其揾啲嘢包住通雞走啊嚇！呢間引人誤會，逼咗你返差館啊，真係幫你唔到啊！好，嚟個食正就到佢啦，有冇啦？2茶匙到啦。好，咁多。咁如果你食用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睇你嘅程度啦。如果好似我正話嗰部機咁嘅潔淨程度就冇乜噶啦，求求其其都得噶啦。如果係再污糟啲嘅，我建議醋咧就4份，梳打粉可以3份咁上下啦，或者2:1到啦。好，白醋。見到嘛？梳打呢個醋。咁如果譬如話係油煙多，你部冷氣係近你嗰個廚房，而你係經常用明火煮食嘅，就可能會油煙多。同埋食煙嗱，尤其是睡房中意食煙嗰個，又唔出去食咁計啦。逢係食煙嘅密室裏邊，通常都會帶有啲煙油，就特鬼別啊！唔使問啦，簡單啲，你嗰部機越用越旺啦，即係話你本身就多油噶啦。咁咧就可以份量落多啲，梳打嗰方面嗱，見到啊，有反應啦，1:1都 OK 嘅，即係你個醋啊同埋嗰個梳打粉。咁加熱係最好嘅。咁如果譬如你話再係呢個，你預計係嗰啲油啊多啲嘅話，可以落少少洗潔精，呢個潔手液嚟嘅 ，OK 少少。但係成日都欠嘢，老師俾你同學獎都有嘅。佢成日做晒功課，真成日都漏晒嘢，欠嘢。唔係啊，今日企住我隻手喺度瞓緊，你睇人冇啊？嗱，而家正式清洗啊嘛，咁盡量將佢嗰啲塵喺未濕之前，見啦，我盡量掃咗佢先，唔好貪過癮，好似唔好貪過癮一嘢噴濕佢啊，噴濕咗佢咧，你再洗咧就難好多㗎啦，見唔見？一乾身咧，佢就好易掃嘅。咧就張住晒咧，好黏嘅。地下冇辦法啦嚇，到時吸啦。嗱咁就簡單好多嘅，就唔使坊間嗰啲泡泡啊嗰啲，盡量唔好用，因為你用咗嗰樣東西咧，就會將你嗰啲呢啲塵啊，呢啲東西溶解咗，溶解咗去邊咧？最終咪就要排翻去嗰個管道度咯。你明我意思？所以咧就係話嗰個步驟咧一定要嗱，我唔知啦，坊間佢可能佢本身係有廣告成分啊，要標榜佢啲清潔劑幾咁簡單幾咁方便啊！幾咁能夠溶解嗰啲塵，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係理性啲去分析咧，可以掃可以吸，點解唔做咗先咧？係咪？幾簡單？唔係話唔需要清洗都要，咁但係你就變咗你唔會帶咗咁多污漬啦嘛。
嗱，而家我哋掃咗出嚟，我吸走咗 ，OK。但係如果你一嘢整濕咗，將呢啲嘢係即使係溶解咗，咁但係要排翻出去咧，就對你嗰個排水管道咧相當受壓啦。嗱，呢啲即係等於呢啲啊，知唔知啊？掃。嗱，所以就係我話點解盡可能喺乾身嘅時候去做呢個動作咧？乾身你掃到，如果你係開完機冇耐咧，係濕立立咧，就好難掃噶啦。咁都 OK 嘅，都較易嘅。基本上你啲小白咧，膽粗粗咧都可以嘅。嗱，見到嘛？咁就變咗唔使好似係污糟嘅吸啦。就唔使好似嗰啲專業師傅攞埋壓力槍喺度肥啲肥咧咁咯，明嘛？簡單啲，過年我唔打晒鑼鼓冇晒絲，我點收你封利是咧？明啦，明就明，唔明就冇計。但係因為我而家係同你講緊 DIY 啊嘛，你又冇壓力槍。又冇專業嘢，又冇專業清洗個東西，咁點搞咧？咁就唯有係用我呢個方法啦。見唔見啊？使唔使揸機俾你睇下？咁樣掃，咧見唔見？勾風啊！嗱，你嘗試下，多啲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啲，嗱咪掃到咯。就冇計啊，因為我而家要揸住個缸啊，所以咧就冇唔實嗰個豬籠。嗱，係咪乾淨咗好多啊？原本未掃嘅時候嚟講咧，抹晒嘅。呢個好緊要㗎，你啲風力夠唔夠啊？就係靠呢個豬籠線㗎啦。好啦，俾佢睇住咁多先。嗱，我而家俾個實例你睇下。當塵遇上水咧，就出現咁嘅狀態啦。我正話攞個吸塵機去吸。因為有水啊，嗱啲塵咧同啲水啊一沾住咗咧，你就吸唔到噶啦。光嘅咧，你就吸到嘅。光嘅咧冇問題。有水濕咗嘅咧，就唔得啦。咁呢個示範係話俾你聽咩咧？冷氣機盡可能乾洗，坊間教你哋嗰啲濕洗係無可奈何底下先至用濕洗，明唔明啊？同埋你開得部機做得呢部嚟講咧。第一時間要試水，試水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好似你定期嘅身體檢查一樣，睇睇嗰個排水暢唔暢順。OK，咁我再示範埋用嗰啲清潔劑點樣抹埋佢裏邊個窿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轉軚，用濕布去抹。嗱，記住啊，你哋啲姐姐啊、哥哥啊，一定要戴手套啊。因為我呢隻係工業梳打水，勁啲嘅。咁如果你用食用嗰啲都好啲，但係都戴啦。對高啲個缸，缸要高啲。缸係由上面，因為佢彎啊，你由上面打落去，係啦，係咪好啲啊？嗱，
見唔見？係咪好乾淨、好易抹，同埋好環保咧？完全唔需要咩100幾十啊嗰啲咩棘骨啦東西嘢，呢啲先至真正 DIY 阿爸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哥哥姐姐，因為我唔係靠去揾食嘅，啱唔啱？靚唔靚？誒，影入啲俾你睇。嗱，原本嚟講啦，如果我係可以拆到出嚟咧，會再潔淨啲。嗱，呢啲洗漏咗啦，見唔見？呢啲仲有啲塵喺中間，因為我唔夠光啊。有光線咧，我可以再洗乾淨啲嘅。都係盡量唔好濕水，撩到嘅盡量捽佢，用乾洗嘅方法。因為你一濕水咧，其實好難搞㗎。唔好玩啊！當然啦，你話最乾淨嘅咧，就係將個滾筒拆出嚟啦。咁如果咁，你就知道我點解拆唔到出嚟啦。嗱，如果夠光線又細心嘅咧，其實就可以仔細啲，再攞個細啲嘅掃。喂，算啦，同正話比較已經係好咗好多噶啦。好，我再將佢裏邊嗰啲抹咗佢。因為我哋正話清洗完，咁難保佢嗰個滾筒裏邊嚟講會積咗啲塵㗎。咁如果我哋豬咧懶係以為乾淨咧，到時裝好晒一開咧，先至發覺嗰啲塵咧係咁噴晒落嗰啲葉片度啦，又係攞嚟搞噶啦。咁因為我哋冇濕水啊，嗱我好安全，我包住㗎嚇。我哋成日乾洗，咁而家呢一個階段咧就可以開機。嗱，見到嘛？部機着咗啦，嗰個滾筒，哇！出風啊！乖，出風啦！出風啦！擋住自己先嚇。咁理論上咧，係咁樣轉法咧，嗰啲塵啊、鬆散嗰啲嘢咧就冇咗噶啦。係助手，唔該。OK， 咁啊繼續過去閂翻嗰個電掣，扭掣咁插翻去。嗱，咁啊用翻我哋正話開嗰個清潔劑，乾身布執落去。嗱，記住啊，你哋啊，戴手套啊，你唔同我皮粗肉厚啊，照抹得㗎啦，照抹。或者陣間我捉嗱，見到嘛？係污糟咗，照抹。其他哪怕你而家唔係呢度整污糟咗啦，你平時唔知喺邊一忽度整污糟咗都好啦，可以用佢嚟抹嘅。收翻晒啲嘢，做翻嚟呢個自動葉，呢個卡翻落去，呢個 OK。好，另外一個呢個嗱，我正話發現咗有個小技巧嘅，呢一個東西先卡咗落去先 ，OK， 搞掂。好，裝完呢個就其實要冚蓋嘅啦噃。好，冚蓋之前咧，呢個恆溫感應器。吸翻落去，搞掂。呢個插翻去，好裝佢個蓋。但記住，做任何動作都好，隻手唔好撳佢，唔好撞到佢。開片好矜貴，好單薄。東西咧睇先嚇，應該係呢個咁樣。先入咗呢個 ，OK， 再屈入埋呢個，哎呀，係啦，跟住
套翻呢粒嘢落去。等我看一下。呢個過去。好，跟住再裝嗰個。搞掂，白白淨。我的膠。倒翻上去。嗱，記住啦，呢個就係乾洗方法 ，DIY， 靚仔。開機，試機。可以順便影埋呢頭，正話整污糟嗰啲，乾淨咗，乾淨咗。哇！呢啲風不知得了，既涼快又飄逸。呢啲啊，正話整污糟咗嗰啲，照抹，照抹。掂啊！冇問題。咁啊，因為我哋正話試咗水啊，你放心㗎啦，往後一路開都冇問題㗎啦。做啦。